未煮飯食啊，翻去富貴未有食飯，未有咁早食飯啊！妖，我講呢啲係真材實料嚟個，你又問我講故事，阿二哥啊，我認咗你啦，二哥，我就問你，以前我哋細個個月光係咪好光㗎？啊？阿陳豪啊，我好記得我哋以前細個勾松香，辛辛苦苦勾到個松香，兩三下俾人哋偷閪咗，好火滾㗎，俾人哋偷閪咗啲松香啊！你以為好好啊？辛辛苦苦做到個錢，俾人偷咗，你以為？你冇捱過，你冇知道個。你哋有冇試過啊？咁早食中午飯啦，494，我咪有咁快食中午飯啊！我嗰啲老細都未食飽啊，點食中午飯啊？增城呢邊咧就好少松香，增城呢邊咧好少有松香㗎，因為佢冇同我哋羅定，我哋羅定咧始終松香就多啊，經常俾人哋偷松香㗎，陳豪，你以為啊？你係幫我點讚嘛？手機右下角啊，右下角個拇指按住佢就好多讚㗎啦，一人按20秒啊！冇係自己嘅親身經歷呢，你冇知道㗎。咩叫做勾松香？你哋冇識過，真係冇識過。拇指啊，100多個拇指，呢度又有，屋企又有㗎，返去富貴入低又有㗎。肯定拇指100多個啦，煲雞飯都有排煲，你諗下，你話咪啊？係啊，你哋幫我點個關注咯，刷到我就入嚟吹吹水傾傾偈。嗱，左上角個拇指，左上角嗰度話點個關注，關注又冇得錢嘅，交個朋友咯，點個關注交個朋友咯，只要你來到增城嘅，喺我呢度嘅，湯雞湯鴨你話事，係啊，湯雞湯鴨你話事啊，冇問題啊，請你食冇問題啊，我男佬啊，人就係咁嘅，你唔嫌棄我，我唔嫌棄你，先可以做到長久。張偉親啊，有冇雞賣？嗰段時間就有，而家冇夠日子，你知道嘛？未有夠日子啊，張偉親，養夠日子嗰啲雞值錢個，你冇養夠日子嗰啲雞冇值錢個，冇使啊，二哥冇使啊，係啊，你哋得閒就幫我喐下個手指，幫我點讚咯，死咯個班發瘟！我啲雞飯都未撈好，咁快就，你點返個關注啊，張偉親，呢度頭頂呢度點個關注啊，頭頂呢度話點個關注，阿二哥係咪啊？我而家養咗幾多雞啊？我自己我都數唔清有幾多個雞，數冇清啊！我屋企，你話睇下，我俾你望一望，唉，嗰班衰嘢，個雞為什麼食飼料？麥糠嚟㗎，老細，麥糠同埋飼料你冇識㗎嘛？哎呀，真係辣死你咯！晏晝嗰陣時咧就要煲嗰啲，要切嗰啲南瓜，切啲草，打來餵。
冇咁誇張，冇2萬個。邊度有2萬個咁喺度啊？我同我老公2個人做得幾多啊？阿強，做唔到咁多㗎，冇紙啊！花開富貴，我個女都20